馬來西亞嘅油價究竟有幾平？即刻帶你去睇下。呢度都係得95同埋柴油，有冇咩92啊、98嗰啲啊？冇，最低95，仲有97嘅啫。呢個油站冇，仲有少少。到我哋啦。呢度呢個95係2.05，呢度係按升嚟計嘅，按分嚟計嘅啫。嗱，柴油咧就係2蚊1毫半，睇下加半幾多錢啊？都係按升嘅。哦，130幾跳標，131嘅馬幣跳標，64升，即係圍到人民幣嘅話，我計計先，乘翻1.6啦，201蚊人民幣加滿，真係抵嘅。如果按油價嚟計咧，就係2蚊05，即係乘翻1.6，即係3個2到啦，3個2人民幣到啦。我哋國內嘅油價95咧就係8個幾，即係相當於係我哋就係佢嘅2倍幾嘅價錢，真係好抵揸。即係講真喺呢度揸油車，如果按照經濟性嚟講咧，真係好過電車嘅。